將呢首歌演繹今日嘅自己，唱返呢一首歌，送返俾當年嘅自己。放咗工，唔爭氣啊我覺得唱歌好玩嘅地方就係咁，其實好多時佢哋成日都話估唔到我邊首歌好玩，有時呢個就係真實嘅情緒嘅表達。我覺得大家都係擁抱自己每一個情緒，擁抱自己所有嘅表達，勇敢地去將自己嘅嘢表達出嚟，勇敢地去愛。所以
好想我唔知我嘅故事會唔會係一個令大家係一個點講呢？喊完唔知自己講咩。我希望可以鼓勵到大家。我係一個我唔係好叻嘅一個人，但係我絕對係一個夠努力嘅人。如果你哋想做你哋鍾意做嘅嘢，請你哋堅持，請你哋唔好放棄你哋嘅夢想。總有一日你哋會成功。無論嗰一步係幾小，一步一步咁向前行，一步一步咁向上行，一定會去到你哋想要嘅地方。然後落嚟去到今晚嘅最後一首歌，最後一首歌啦。呢首歌對我嚟講都好有意義，亦都係俾咗我好多嘅動力去繼續努力俾大家睇，俾自己睇，我係可以做到嘅，送俾大家。我被撇低，卻又很不慣，要走的一剎。